大家好，最近係咪成日刷到我哋春日班嘅視頻呢？譬如呢一條，仲有呢一條啊，好有童風。係咪覺得我哋啲同學仔都好犀利呢？其實啊，我哋呢一啲同學仔裏面有一啲係零基礎噶，跟住我哋學咗幾節課，冇錯啦，就會大大咁樣增加信心，同埋知道唱粵曲嘅重點啦，仲有要點啊！冇錯，我哋新開嘅呢一個暑假班，亦都係面對住就算係零基礎，就算係學唱粵曲好多年，仍然好中意唱粵曲，同埋想解決自己嘅問題嘅，譬如話高音點唱啦，低音點唱啦，又或者係成日會走音嘅，又或者係成日會走板嘅，又或者係長腔唔識拉，又或者係有時吐字會唔清晰，有鄉下音，冇錯啦，你都可以嚟我哋嘅暑假班，我哋面對面咁樣去幫你，好嘛？只要你中意呢一個粵曲藝術，都可以嚟參加我哋嘅課堂啊！冇錯啦，我哋上一期嘅課堂，你哋有冇睇到啊？有嚟自香港啦、順德啦、廣州啦、佛山啦、東莞啦、清遠啦，仲有陽春嘅同學仔喎。冇錯啦，我哋嘅課堂啊，係歡迎嚟自大灣區嘅所有嘅中意粵劇粵曲嘅朋友仔都可以過嚟噶，因為我哋而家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啊嘛。我哋而家呢個工作室係坐落喺我哋嘅廣州南沙。如果你哋唔知道點樣利用公共交通工具嚟到現場嘅話，可以揾我哋小秘書，我哋免費提供公共交通指引俾大家噶。你哋揾下小秘書搶咗位未啊？冇錯啦，嚟到我哋嘅課堂，你會發現唔單止會我喺度幫你啦，仲有其實我哋係成個團隊幫你解決問題噶。如果你有特別唔清楚嘅地方，或者根本連自己唱成點樣自己都判斷唔到，冇信心，成日俾朋友仔笑你嘅唱腔，又或者話你冇條件，又或者話你冇水平，又或者話你冇天分，你係咪會覺得好委屈呢？唔使委屈，嚟我哋嘅課堂啦！唔單止我可以幫你諗辦法，我嘅成個團隊一齊幫你啊！冇錯，我哋而家仲開設咗評喉班添啊！你有冇揾阿小秘書馬上報名啊？呢個評喉班都非常之受歡迎噶，而且我哋學嘅呢一首曲係落霞雲歸奈何天。大家有冇刷到呢一首曲啊？係近幾年嚟好多朋友仔都中意唱嘅其中一首粵曲嚟噶，仲唔快啲跟住我哋嘅腳步，我哋一齊努力啦！我哋而家嘅課堂係最後衝刺啦，馬上揾小秘書去搶位啦！嚟到我哋嘅現場，我哋一齊開心咁樣玩，開心咁樣唱，因為我哋嘅課堂係一個多媒體嘅課堂，而且我哋結合線上同埋線下一齊嚟幫你唱好呢一段曲。冇錯啦，就算你係小朋友，又或者係大朋友，只要你有家長嘅陪同，又或者係家人嘅陪同，都係非常之歡迎你可以嚟到現場學習噶，仲唔快啲搶位啦！